牛肉丸亦都到咗啦，哇！再嚟啊，仲有蒸排骨，牛丸下邊係有腐竹嘅喎。農曆新年出品會點啊？應該係唔差，因為呢啲都係蒸，其實唔係開包裝。先頭試過紅米腸都唔錯，都政府安排我哋大年初一廣州市民行大佛喺對面嗰度行過，咁鬼多人咧，仲要再兜入去大佛寺，唔係啊嘛？我哋唔入大佛寺咯喎。快点挤！各位觀眾，新年好！今日係大年初一，我哋去拜年啊，去同阿姑姐拜年啊。咁其實咧，應該講叫團拜先啱嘅。阿叔啊、阿姑姐啊，各種都翻齊嚟嘅。我哋去前面大東門飲早茶，呢個位置就係龍港所啊，呢度係德政路咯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，喺度過馬路。飲完茶之後，我哋會去北京路行下，睇下大佛寺嘅盛景啦。好多人今日去還神，因為我哋坐地鐵咧，仲多人過平時翻工嗰陣啊。咁啊，好多人去拎住啲風車咯，去大佛寺啊佢哋。第二個咧，之後咧，我哋可能會買兩條菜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今晚咧，我哋會睇煙花。睇煙花之前咧，我哋就唔會喺睇煙花嗰度食嘢嘅，我哋會先食咗嘢再出去睇煙花咁咯。咁所以嘅話，要買少少菜嚇，仲有回應下之前有觀眾留言，其實當時我真係唔知嘅，點都會知得㗎，就係咧有觀眾問皮房所今日開唔開門，係唔開門嘅，我啱先睇到啦嚇，就喺龍港所地鐵站 D 出口出嚟，不過要行樓梯都幾索氣。集我哋睇過木棉花已經開咗，咁啊你話啊可能係淨係幾棵嘅啫噃，唔係啊，已經開齊啦嗰度。可以喺上邊嗰度睇咖啡店，有時候上邊有啲餐廳都幾好嘅，越南菜館啊，幾平㗎。咁隔離呢度咧就係廣東省實驗學校啦。再往前行少少就係大東門。喺你哋嗰度咧，大年初一係會做啲咩嘅咧？咁我知道海外有啲地方係農曆新年啊，大年初一華人係會有假期嘅，係嘛？咁啊，香港啊，梗係會有假期啦，澳門梗係有假期啦。內地咧，今年就誇張啦，足足有9日法定假期，9日夠晒犀利嘅。仲有今日咧，天氣啊降溫啊，好多人都要着翻啲厚衫啊。就係學校啊，廣州其中一間最好嘅學校嚟嘅。
都係會擺啲吉咁嘅，歡度春節佢會寫住過多幾日嗰啲高三同學仔就要翻學㗎啦。翻學就舞獅。係啦，但係呢度未必舞獅咯嚇，佢哋最緊要讀書。再往前行咧，會有條橋，見唔見到？嗰度咧就係東濠涌嚟嘅。咁再嚟右邊呢棟咧就係中華廣場啦，即係烈士陵園嗰個方向咯。咩大額啊？係啊，呢度仲有個舊當鋪。當鋪啊？而家變咗博物館咯，不過佢唔係好大。見到咖啡店。擺咗個烏龍，以為係大東門嗰度，其實原來係唐人軒啊！行咗成個行咗唐人軒喺嗰邊先啱喎。行翻去倉邊路嗰度咯。呢個係麵包店，呢幾間都開門喎。係咯，咖啡店都開。有冇開啊？大快活應該都會有嘅，但係佢就可能唔係好似以往咁嘅時間咯，可能會縮短咯。咁條街就唔算多人㗎啦。呢啲奶茶鋪啊，有啲奶茶鋪唔開啊，呢個都開啊，來雪之茶都開。呢啲連鎖式嘅基本上都會開，所以大家翻到嚟咧，唔需要擔心話完全食唔到嘢。雖然你未必一定係會為咗呢啲而翻嚟廣州，但係未至於到冇嘢食㗎嚇。即係可能你去邊間腸粉店嗰啲又冇開。係啦，嗰啲社區店可能就未必會開啦。呢啲商場肯定開。商場肯定開。餐廳方面對面亦都見到永盈茶餐廳開啦。咁蛋撻王呢啲社區店咪唔開，啲私人老闆佢唔開，佢中意開就中意開，中意唔開。呢啲咩土家鮮肉餅肯定唔開。呢啲開你都未必會食嘅。肯定翻鄉下㗎。咁啊包道啊，重點就係武林廚神係開住嘅。都係坐滿啦，你睇。都係餐廳，哇！超級多人喎先頭。埋邊姑姐勁啊，訂到呢度，嚟齊啦！我哋最前現場盛景就係咁啊！呢度係唐人軒，我哋都嚟過呢度飲茶嘅，好似坐後邊嗰條柱嗰個位咯，幾旺啊！到農曆新年期間，咁啊價錢梗係要上升下，亦都好合理啊嚇，理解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嘅餐單咧就會同平時有所不同。呢個係食飯嘅。但係我哋應該係飲茶嘅喎，呢個係全部都係咁樣㗎，唔知阿姑姐點咗咩啊嚇？180蚊一隻，12位用。有啲咩食啊？炒麵、蒜蓉骨。今日有冇得飲茶咧？都有，都有。訂咗台要食啲飯㗎喎。係，訂咗台就要食飯係嘛？係食啲飯。就唔飲茶，或者係點心同菜一齊點。好。因為而家好多人生日可以等緊位啊。係。今日我哋食呢個啊，咁啊一輪輪點嘅呢個價錢咯。今日一定係唔會有打折㗎啦。紅米腸好啊。第一個送上嚟嘅就係紅米腸啊，寓意歡歡樂樂啊嘛，紅色幾好意頭啊！我得夾啦。夾咧。太多人咧，長輩坐隔離嗰度，呢個後生坐嘅。點心好啊，食點心，食住等住食，一路食一路等，哇！係啊，反正都係飲茶食飯咁樣嘅今日。係啊，哇幾大隻蝦喎喂！呢碟好食飽啦，唔夠喎，下碟再叫過佢都得。而家已經係呢個時間段啦。接落嚟就係黃金馬蹄糕，寓意今年發大財嘅。我同你一半啦，好唔好啊？得。嗱，我夾啦，好唔好？一半好啦。佢煎過幾靚喎，煎得都脆脆地咁。你點解唔放喺我哋碗度先？有馬蹄粒嘅，我見到。好。睇煙花喎，佢又發信息嚟提醒我啦。如果睇唔到現場預約嘅，就要喺上網睇咯。上年珠江台嗰啲影到。唔好講啦，珠江台就
牛肉丸亦都到咗啦，哇！再嚟啊，仲有蒸排骨，牛丸下邊係有腐竹嘅喎，仲有呢個蒸排骨都嚟埋啦。又睇下農曆新年出品會點啊，應該係唔差，因為呢啲都係蒸，其實唔係開包裝。先頭試過紅米腸都唔錯，呢個蒸得幾好喎，蒸都有功夫㗎嚇。我自己嚟，自己嚟。OK，我都唔客氣啦，我以為細碟嘅炒。呢邊係咁嘅原來，但外表就係好鬆脆咯。已經唔知食到第幾輪㗎啦嚇，食點心餐就係咁啊，不過唔夠啊，又點咯，唔夠又點咯。紅米腸又點多一份啊，過年都係咁㗎啦。好啊！係啊，仲有啊，呢個好好食啊，先唔記得同大家講啊。幼嗰啲麵嚟嘅炒麵啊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又唔會太幼。呢度有一半係我食咗嘅。未食完新嘅食物啦，呢個有趣喎。呢個唔知係佢搞錯咗啊，啲人士應該係咁啦。我覺得係搞錯嘅。個汁咁樣嘅喂。冇湯頭嚟俾汁。冇湯滾水都得啦，咁又唔得滾水。冇汁啊，放咗腩汁啊真係。係，再嚟咧仲有呢個，呢個係鯪魚球，但係啱炸起，但係冇顯芥醬嘅，咁啊算啦嚇，唔顯就唔顯啦。而家呢個時間開始有啲手忙腳亂，好食啊！哦，攤凍下就食。有個星星嘅。食飽飽啦嚇，咁我唔知幾錢，因為長輩埋單唔知嘅，唔重要啦嚇。任點咧，因為其實通常呢啲大圍餐啊，咁最緊要就係兩個字熱鬧，大家互相寒暄吹水食咁就係㗎啦嚇，冇咩顧忌嘅。喂，又睇下隔離台嗰啲人喺度等位啊，又話點解你仲未走啊？到我咯喎咁嗰啲啦，即係後邊嗰度好好笑。呢啲咧就係其實我哋中國人追求嗰種熱鬧，亂中有序嗰種感覺係好開心嘅。呢邊啊，佢仲打算翻去值班係嘛？佢打暑期工就喺嗰邊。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我而家去北京路行下，咁啊沿途咧就會經過城隍廟啦。再往前行咧就係北京路㗎啦。唔係懷舊冇廣告嘅，我記得係。老婆講緊有部電車係會懷舊嘅，裏邊係坐木凳嘅。呢個唔係懷舊。可遇不可求嘅嗰隻。係啊，嗰個要碰運氣，冇錯。冇幾多步嘅啫。今日睇上去唔算太大塞車喎，唔係一步。有一年啦，咁啊真係叻唔切，大年初一坐巴士喺度經過，唔知翻公司攞啲乜嘢嘢嘅，塞咗1個鐘，就係呢一段，從呢度開始計起，去到中山66。好刺激㗎！開唔開啊？對面意大利咖啡會開啦，奶茶店會開啦，邊食辣麵都開啦，後面木屋燒烤睇怕都開㗎啦，小面都開啊！有冇人食啊？梗有啦！呢度啲桔咧就會俾人摘晒㗎啦，咁佢就另外嗰面過嚟咯。都幾旺啊！其中一個原因咧，因為呢邊係近翻北京路嗰啲生意好做，梗係開啦。好似呢度咁，執緊台，真係有人食嘢㗎噃。係啊，而家已經2點啦。似乎連平時朝頭早會好旺呢個加拿大咖啡店都開啊！呢啲係打工仔朝頭早最愛嚟㗎，好多人喺度飲咖啡啊，都一樣係開嘅。外賣哥哥仲去取餐添，好型！對面係城隍廟啊，仲有呢個經過啊，剛好呢個係旅遊巴嚟嘅，對面就係城隍廟咯。咁至於呢度咧就叫信德中心，係又係叫信德中心，信德商務大廈呢度。咖啡店都生意，呢度開咗呢個唔平㗎，但自己帶杯都係減3蚊嘅，咁鬼多人喎！隔離呢個咧，平價㗎，平價都多人。咁啊，再斜對面咧就係廣州市第13中學，隔離呢度志美齋，即係賣豉油嗰度，
咁再往前行就北京路嘅。所以嚟到呢度都慢慢越嚟越多人。我哋面前經過嗰個就係107電車啊嘅懷舊巴士版啊，佢裏邊嗰啲凳咧係木㗎，哇！停喺呢度嘅喂，過對面城隍廟行下，好靚咁喎！今日佈置到，呢度已經係好多人。城隍廟今日就開咗啦，亦都好多善信入去祈福咁喎。好似今年係好咗啲喎，即係冇擺好多嗰啲啊。係，以往係會擺好多檔喺度，咁今年就唔算太多咯。至於呢邊就入去參觀南越王，呢個係佢個花園嚟嘅。呢度仲有咖啡店，買咗你就可以喺度嘆翻杯咖啡。你好難咧將呢兩樣嘢係聯繫埋一齊，但係偏偏呢度就可以喎。呢度就係城隍廟啦。呢度咧始建於明朝啊，洪武3年啊，好犀利啊！明朝期間嶺南最大嘅城隍廟嚟嘅，就喺呢度。好多人嚟祈福啊！前面仲有個轉運橋添，咁啊呢度就喺度祈福啊！佢呢度咧唔係好大嘅啫，但係據說咧拜呢個姻緣係甚佳嘅，客多，全部都係人咯。裏邊可能會有一級嗰個特別印章啊！今日，如果唔係都唔使專門今日嚟啦嚇。我哋肯定唔會今日。社交媒體今日去祖廟啦，好多人，佛山祖廟。今日去陳家祠亦都係好多人。廣東多嘢玩啦，唔通冰天雪地咩？今日已經算凍咗㗎啦，大家都可以咁溫暖喺條街度行。係20幾度咁，頭都痛嗰啲嘢。我哋睇人哋去東北，係睇東北，真係睇見到睇嗰幾個。之前我哋咪講過啊，我好中意睇嗰個汽車頻道嘅，咁佢哋拍咗輯節目，-40，哇，好精彩。佢係好凍啊，要用柴油喺後邊孭住一嚿嘢嚟令到車暖啲，咁樣㗎。戴帽都唔得啊！係唔戴帽係唔得嘅。係啊，一條棍咁啊，好恐怖。咁都係我哋廣東舒服嚇。以前嘅兒童公園，以前細個嗰陣咧，姑姐會帶我哋嚟呢度玩㗎啦。咁啊，到阿姑姐年紀大就同阿姑姐飲茶咯。連腸粉店都要排隊咯喎，今日呢個麗銀腸粉嘅，遊客咪食呢啲咯。連呢條路都咁多人啊，跟住往前行轉左就係北京路㗎啦。我哋過去嗰邊行下，亦都係會塞車㗎喎。係咁嘅，大家要知道嘅。廣州人咧1年之中咧，基本上唔嚟北京路嘅。不過咧有件事咧，大年初一就會嚟嘅。咁啊就係大佛寺啊，大佛寺裝香啊。咁啊當然啦，就唔係淨係去大佛寺，你仲可以其他，甚至乎好似之後城隍廟，其實你都可以嘅。咁當然睇你嘅習慣啦嚇。咁啊我哋而家咧去大佛寺就唔係裝香，去睇下。就係凌晨。係啦，得幾個鐘，尋日2點都仲鬼咁多人，我哋好多人，2點幾都仲係好多人，係啊，咁要插行㗎咯喎，幾多人攞買花？哦，好多人啊！個車啱好行到中間停住咗，咁啊警察先生就喺度維持秩序，我哋就快啲過去啦。咁一直往前行轉右就係大佛寺啊，都唔知入唔入到去。遊客幾開心嚟到呢度，溫暖啊嘛，咁又熱鬧喎。影下相啊，做下我哋平時啲習俗嘢啊，買下風車啊。尤其咧，如果你買咗個風車坐地鐵係最開心嘅。佢啲風車地鐵咧有風㗎嘛，會吹過個風車不停轉。咁我哋買風車嘅意就係想佢轉嘅，就好似而家咁樣啊，就係要佢轉啦。
有冇本地人？梗係有啦，我都見到不少本地人，唔係淨係遊客㗎。我哋繼續往前行。而家係差唔多2點半，都係咁多人嘅。先頭我哋飲茶飲到好晏，太耐都未見過北京路咁多人。有人係拎住啲風車，咁啊，好似早幾日行花街咁樣喎，甚至乎感覺上好似仲多人過行花街喎就。大家對下邊嗰個古城牆都好感興趣，但係就攔住咗唔俾入去。不過都有啲人唔守規矩咯，企咗半隻腳入去。可能咁樣影得清晰啲。但係佢就會成為眾矢之的咯。個意思就係個個都知道佢咁做。啲小朋友爬埋上去啲，你喺度幻想緊自己一個船長啊，咁都好嘅，係好事嚟嘅。賣衫嘅鋪頭就唔算多嘢。3折啊！有啲咪話唔記得帶短袖啊咩？哦。即係着咗3件羽絨嚟到先發現，發現冇 T 恤啊！咁你咪買啲紅色嘅應下節咯，都好啊！真係係啊，梗係有啦。而家喺內地買衫，上次病咗係咪就係買呢個牌子啊？喺海南島。咁你咪冇帶短袖，你咪可以入嚟買咯。幾得意嘅恐龍，天氣舒服翻好多。翻好多啦今日。之前幾日都係好似夏天咁，今日就舒服翻好多。有少少似過年。似過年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哈根達斯又出。哈根達斯又出翻嚟。花街嗰幾日㗎。要佢關門，唔俾佢擺，係。金鋪好生意喎，今日。周大福啊，裏邊佈置得好靚。之前咪講過話呢啲做生意一定要擺個蝴蝶蘭嘅，裏邊好多蝴蝶蘭嘅。前面呢幾位仲着短袖添，呢度搞咩？哇！塞住晒。塞住咗喎，係咯。咩市集嗰啲啊嘛？可能係市集。放街。幾靚喎！佢上邊嗰幾條魚。買花可以繼續喺度買。繼續買啦，個桃花仲有。之前睇社交媒體，琴晚咧好多平貨執啊，咁啊有啲老闆咧直頭咩都唔要就走咯，咁啊有人啊攞翻啲平嘢翻屋企擺下翻乜嘢啊？燕塘牛奶係咪啊？花街咧就係呢啲燕塘牛奶、啲哈根達斯呢啲鋪全部要走，真係太多人啦。而家就出翻嚟啦。我一日就擺翻出嚟。幾快啊！講緊係10個鐘頭前嘅事情嚟嘅啫。2點，人哋琴晚2點，係咪？哦，即係 Benno 就有羽絨賣啦。厚衫又有，短袖又有。哦。廣州啦，個天氣就係咁樣啦。係。突然間，嗰邊賣短袖，呢度賣羽絨。係。買一送一仲要。買一送一。平時嘅北京嘅路唔同，今日就會多咗好多人拎住風車，呢度又有啦。其實風車就冇話係一定要除夕嗰晚啦，都人成日大年初一冇乜所謂嘅，中意就得㗎啦。譬如好似正月15咁去到祖廟都一樣係買風車㗎啦，冇所謂㗎。落嚟就帶大家去大佛寺門口睇下，喺前邊往右轉，睇完之後咁啊。叫做嚟過就算啦，咁我哋最後坐地鐵翻屋企。呢度一樣係咁多人去睇，佢哋好中意睇下邊嗰個古城牆啊。其實有做到咁咧，喺中國內地咧唔多嘅，有咁大規模，同埋喺遊客區，好多都係要入到博物館先睇到嘅。於呢度咧，嗰幾匹馬就擺咗過嚟啊！之前一直都係擺住喺度嘅，仲有桃花咯，桃花都擺咗嚟呢度。好多人啊！大概10個鐘頭之前，呢度仲係一個花街嚟嘅。花市應該拆晒。個城樓仲喺度。花街就拆晒㗎啦。哇！佢拆得好快喎。好快，好有經驗㗎啦，拆咗幾10年啦。都一樣係好多人喎，好似行緊花市咁喎。行花市冇乜區別啦，冇乜區別。咁中間呢啲佈置呢啲俾人打卡影相嘅仲喺度嘅。
但係就多咗啲人拎住啲風車咯。風車係，今日買風車，坐到呢度係廣百門口嗰個休息區咯，大家坐晒喺度飲杯嘢，隔離就係大佛寺。咁啊，如果你有信仰方面嘅咧，咁啊可以入去祈個福嘅咯。佢係咪尋晚？可能係啦，好短時間好多係拆棚嗰時。拆棚嗰時咯。而家就一樣係咁多人啦，因為佢要恢復翻嗰個步行街俾啲市民噶嘛。就算係海珠區啊，都要俾翻啲車行㗎，係咪？廣州就係咁㗎啦，一到節日就滿人㗎啦。嗯。逢係節假日都爆人㗎。嗯。好關啊，就肚唔痛啊，咁先啦。哇，喺2萬蚊。大家都喺度影翻張靚相先。哇！真係好多人。又真係開心喎，因為好多人咧，實在冇辦法喺除夕嗰日啊過到嚟咁啊開工揾食，好緊要啊，冇辦法㗎。但係大年初一得閒喎，咁咪大年初一嚟咯，冇問題嘅。但係我哋咧啲時間就唔翻啱嘅，梗係同長輩食飯緊要啲㗎嚇。睇唔到大佛寺會有醒獅啊，但係通常朝頭早佢會有醒獅㗎，大年初一嘅朝頭早。呢邊就係賣手信嘅，我哋喺前邊兜個圈，完睇唔到嗰啲痕跡啊，係啊。尋日啲人喺呢度賣，哇，好平啊，又係北京路。係臨收市就平㗎啦。2點啊，嗰時仲要我拆到有貨主。哦。2點喺度，又係，哇，仲平我哋買。仲平好正常啊。今日都好多人買風車啊。噴煙啊！到夜晚黑呢度好似仲多人過行花街咁嘅，而家大佛寺門口啊，屋企有長輩咧，以前每年都要嚟大佛寺㗎，一早嚟㗎。咁佢係經歷過好多時代㗎。嗰陣咧，大佛寺仲會好亂㗎，仲有人喺度打荷包咁啊！依家梗係唔會啦。但係遊客咧熱情不減㗎。因為大佛寺咧喺我哋廣州人心目中，如果係拜神咧，其實係好高嘅一個地位嚟㗎。即係就算係飯都唔食咧，阿老婆話要還神還完神啊，快快脆脆咁啊嚟大佛寺拜拜先，咁先得㗎嚇，裝住香咁咯。哇！大佛寺都入唔到去。入唔到嘅，我哋唔入去嘅。我哋門口望下算啦嚇。那個給你一個，那你都不去跑。我哋而家想過翻去。好奇呢個前邊嗰個食桂林米粉仲喺咩度啊？仲開唔開檔啊？螺絲粉。日日唔開，今日都要開啦嚇。要幾多錢啊？係啊，梗係開啦！大年初一食螺絲粉都百無禁忌，百無禁忌。就打算喺惠新西街呢度穿過去，咁啊去坐地鐵嘅，係咪喺惠新西街呢度有過啊？咁多人喺度過啊？你打算？佢喺度猶豫緊。我老婆仲喺度講緊呢個花街拆得好快。拆得咁快手喎！嘿，好叻㗎！佢裝嗰陣咧，要穩陣之餘又要拆得夠快㗎嘛。如果係搭棚咧、木竹嗰種咧係唔得㗎，唔夠快，一定係嗰啲金屬件先夠快㗎。以話10蚊嘅嗰啲風車，全世界最平㗎啦。北京路咧係承載住我哋廣州人好多東西㗎。行花街啊！行完花街初一就嚟大佛寺啦。所以我哋成日嚟北京路係有原因嘅。呢條路都咁多人。平時呢條路冇咩人行。呢條路冇咩人行嘅啫嘛。想行快啲就呢度叫捷徑咯，以前。係啊。前面喺食街嗰度，細路食街，喺度大佛寺啊，大佛寺應該都有。大佛寺咧，除咗喺度拜神祈福啦嚇，咁咧亦都係吸引咗好多遊客嚟嘅。好多遊客嚟到廣州塔街要影相啊，大佛寺都係另外一個嚟，要嚟影相，全部都係人啊！我哋唔入去嘅，繼續往前行，美食街啊！即係嗰個惠福東路美食街啊，咁啊好多人咧就嚟祈完福遊客，我講祈完福咪就過去嗰度美食街咯，
我哋今日唔去啊！大家如果咁啱嚟到咧，喺呢度入去呢個位置，睇唔睇到？就係呢個位置入去可以睇埋南越王嗰個水渠，就喺呢度負一樓嘅啫。咁如果你喜歡食越南菜咧，上邊都有一間，睇到嗰度寫住大頭蝦，其實都唔錯㗎。但係我哋好多年未去過啦。廣州啲越南菜見得下人㗎。如果間間都星巴克都係咁多人嘅，就唔使。我哋啱先飲茶嗰度咧，因為居民區啊，係嗰邊嗰啲就冇咁多人啦。冇咁多人啦，呢啲就多人啦，又唔入去啊，側門啊，偷偷影俾大家睇下啦，好多人啊！全部都係人。係啊，好鼎城裏邊啊，大家有機會嚟行下睇下。繼續往前行，惠福東路，咁我哋坐地鐵係轉過去北京路啦，係嘛？坐路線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即係話為喺呢邊食嘢。哇！好鬼多人啊，奇美。全部都唔做啦，你啊。係啊，好多人啊，奇美。對面啊，食啫煲。先頭咧，同個表弟吹水啊，佢話佢有個小學同學。嗰個家族生意就喺度賣牛骨湯嘅，嗰個我唔知邊間，好生意，連惠福東路呢度都要人流管制，超級多人。先頭我哋咪講緊嗰個表弟同學嗰個牛骨煲嘅，前邊我又撞到個表弟個老友啊，佢都識個牛骨煲嘅同學，真係巧到，咁我哋點行啊？呢度封住晒。因為管理唔好啦嗱，係啊，未免過於緊張啦。咁大條路，你點解要俾有8車道，你俾2車道人？係啦，哇！行花街都未有咁多人喎，喂！都政府安排我哋大年初一廣州市民行大運啊嚇，我哋先頭喺對面嗰度行過，咁鬼多人咧，仲要再兜入去大佛寺，唔係啊嘛？我哋唔入大佛寺咯喎，咁我哋點樣過翻去呢邊咧？嗱，呢度有呢度啊！保安哥哥可以俾我哋出去嘅，不如我哋又嚟翻呢度啦，正啊！咁啊，呢度就係美食街啦，真係好鬼多人，好多人都話入唔到大佛寺啊，兜好大條人龍先得嘅，原來指引亦都唔算勁清晰咯。哇，好生意，好多餐廳咧都好火爆。賣雞仔餅嘅啦，呢度連啲生蠔都好多客啊！永盈茶餐廳亦是如此，煲牛搭檔，食牛雜啊，嚟到廣州梗係要，連呢個臭豆腐都係咁多人排隊啊！臭豆腐都排隊啊！非常非常多，不得了不得了！我呢個係蟹黃包，呢邊先係臭豆腐。不過咧，即係唔食歸唔食啊！佢唯一一個好處就係唔臭。我行過門口，係嘛？唔係仲都臭咁就唔俾佢做嘅。大家就睇過大年初一北京路係點啦嚇，嚟到呢度係點樣遊玩嘅話，大家都知。以後如果大家翻到嚟咧，咁啊有經驗啦。成日講話咧，廣州人做生意啊厚道啊。面前呢個酒店，我每一次經過我都會講下㗎啦嚇。我見過最貴係800蚊，即係正常房型啊。咁啊，今晚而家我即刻要入住，假如係1200，大概就係呢個價錢。咁而家有冇房唔知啊？會唔會要到而家都差唔多3點啊，咁啊實有房嘅，幾好啊，1200蚊。仲要訂咗可以取消添，大床房，抵玩啦！呢個就係面前呢度啦，法國酒店。而家行嗰啲啊，行街嘅。誇張。找到。早上嘅影片咧，就暫時到呢度結束。
咁下一個環節咧就係我哋出現過去坐地鐵睇煙花嗰個環節啦嚇。呢度酒店1200蚊。睇下白天鵝嘅。白天鵝係嘛？睇埋先，但係應該冇啦，冇因為 book 曬啦，滿咗啦。白天鵝。冇錯。因為你一咁啊 book 咗咧，就肯定有得俾你睇煙花。係一定係睇到佢嘅。肯定俾個位你睇。實安排嘅。哇咁啊邊度咧全滿？就係勝利賓館，就喺沙面㗎嚇。沙面可能會限制人流入去㗎啦，但係你如果係 book 咗酒店係可以入去嘅，3300。係啦係啦。 3300，咁可以企喺沙面度睇放煙花咯，又或者其他嗰啲都唔會升得好勁咯。係啊，唔係話大亞洲啖咬國際大酒店都係800幾啫嚇。全即係起碼係星級酒店嚟㗎嘛。咁後邊誒真係冇晒啦，白天鵝。係梗係㗎啦。咁啊睇下後邊嗰幾日，3000幾，哇！後邊咪3000咯，都要過後啊1700啦。1700啦，1700就正常翻嘅價錢。係啦。到而家仲有大概15分鐘左右啊，咁就開始睇到㗎啦。開始放煙花㗎啦。然之後官方嘅直播頻道咧，其實已經係開始有信號㗎啦。咁我哋開始揾個靚位啦，係啊。多咗呢個嚟似乎作用不大，咁啊好過冇啦，係啊。但係呢個高嘅係咁啦。
就睇完啦，而家散緊場。我哋個位置唔係最好嘅，好似俾棵樹遮住咗，但即便如此咧，到最後都係好震撼。咁同埋而家咧，因為佢分咗咁多個區域啊，所以要逐個區域係要慢慢放，佢要令到呢條主幹道咧係唔會太多人嘅，寧願啲人逼住喺裏邊咯。咁有辣有唔辣啦嚇，都擾攘咗一輪。我個老婆而家出緊嚟，我同個女一齊。佢啊裏邊好多人嘅，要慢慢咁出咯。我先頭咧就好彩啊，慢慢往洗手間呢邊褪咗出嚟嘅。同埋放緊煙花嘅時候咧，佢係唔會俾人走㗎。係啊，差唔多到啦，就翻啦。你走咗去前邊睇咩？嗰邊靚好多啊，係嘛？哎呀，我準備爬上去嘅時候，個保安制止咗我，咁啊冇計。喂，你爬得嘅咩？傻嘅？我啱過咗去，你哋唔早啲嚟。唉，弊啦好多區域㗎。係啊，佢坐咗喺後邊咯。不過咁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到最尾咧，喺個廁所門口係最靚嘅，睇煙花。廁所門口都睇唔睇到？睇到啊！即係聞住廁所味嚟。就係差少少咯。好啦，咁我哋都翻屋企啦嚇，同咁多人一齊行翻屋企，坐地鐵啦。下集見，拜拜！聽日我哋去翻去食大餐啊，翻去食大餐，超級多人。即係預約咗就好，點都好過冇預約嘅。預約咗好啲嘅，老實講。係點都。冇預約咧就走嗰時快手咯。係冇預約嘅人咧，可以企喺呢度區。預約咧就慢慢等人放。冇錯。好，翻去啦。